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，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。12月聖誕月應該超市有好多嘢試，不過聖誕節嘅食物呢，我暫時就未試得太多啦。睇下我呢個月食過啲乜嘢，有乜嘢係值得推介，就 let's go。首先我試咗麻莎新出嘅薑餅奶昔，佢係薑餅味奶昔，咁呢就冇薑餅成分，反而就有 E number 啦。成分含有 47% 嘅半脂奶同埋 46% 嘅全脂奶，再加奶粉，所以奶味夠，質地呢亦都夠結實。不過薑餅嘅味道呢，要飲幾啖先至真正感受到啊！頭嗰幾啖呢，簡直好似飲緊普通嘅奶啫。而且薑餅嘅味道呢，係有啲假假地㗎。不過我覺得佢係幾好飲嘅，唔似呢將塊薑餅浸落啲奶度嘅味道。而且完全唔甜啊，所以如果覺得想感受下聖誕節咧，買嚟都唔錯。試完薑餅味奶昔，就試埋都係麻莎出嘅蜜糖加薑厚身乳酪。自從上次試完 Waitrose 出嘅 No.1 蜜糖希臘乳酪之後，我就試咗大約10幾款嘅厚身乳酪。咁通常咧都係麻莎出嘅，喺 Ocado 有得賣嘅麻莎嘅厚身乳酪咧，我都試勻晒，咁就得咧呢一隻係比較值得推薦啦。咁我亦都試過 Tesco 出嘅薑味乳酪，都唔及呢一隻好味。今次為大家介紹嘅薑味厚身乳酪咧，係來自 Devonshire。Devon 嘅天氣比較溫和，所以啲草咧全年都生長。咁啲牛咧就食得多靚嘅草，咁當然咧出嘅奶咧比較 creamy 啦。個乳酪除咗係 creamy 之外咧，而且咧薑味非常之足夠，裏邊有好多都幾大粒嘅薑，但係一啲都唔辣。呢個乳酪好味。如果大家中意食日式味噌茄子，就可以試下以下呢個醬。Mikan 係日本公司，但係呢一樽嘢咧就係英國出品嘅。佢係撈好咗嘅芝麻油加麵豉醬，雖然佢大豆成分比較多，但係咧味道咧係偏向芝麻味嘅。佢咧唔似普通麵豉醬嗰啲鹹啦，佢有啲酸酸甜甜芝麻味嘅味道，有啲似咧我哋食豬腸粉點開嘅芝麻醬，質地非常之幼滑。如果焗茄子咧，我平時咧就會自己整蒜粉豉油味淋糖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唔使自己溝啦，佢預備咗好俾你。咁你最後咧淋上去又得，搽一陣再焗翻少少又得，味道同街食咧係冇乜分別嘅。我諗大家咧都好清楚 Issue 呢個品牌，亦都好明白咧 Issue 嘅產品咧係有啲正同有啲唔正嘅。我覺得咧真係要俾翻個 credit 佢嘅，因為 Issue 咧真係好努力咧將日本嘅食物咧帶嚟俾英國，而且咧亦都好努力咧將佢嘅食物咧變成連超市都有得賣。今次 Issue 咧就出咗韓式炸雞啊，咁裏邊除咗炸雞之外咧，仲有一包醬汁嘅。一盒裏邊咧大約得10嚿到嘅啫，咁焗完之後咧，我就將個醬汁淋喺上面，食後感咧就係炸雞咧同韓國冇乜關係嘅，雞肉咧係用上比肉啊，但係好可惜咧，佢加咗好多香料，所以咧就變咗唔似咯，唔難食嘅，但係咧就唔好覺得佢係韓式咯。包醬呢就應該係辣醬嚟嘅，不過佢就唔辣嘅，似我哋嘅甜醬，咁亦都係冇乜特別嘅。之後就係由泰國出品喺 Costco 裏邊揾到嘅芒果米通啊，5.99 300克呢都算平啊。我初時見到 sticky rice 咁又有啲芒果，我諗呢可能芒果會係軟身，然後 sticky rice 係硬身，咁有啲煙韌韌嘅感覺，但係佢成粒都係硬嘅。芒果咧係芒果乾，咁仲硬過啲真正嘅芒果乾，而且芒果咧係幾黐牙，佢嘅米通咧係幾脆身嘅，佢俾我嘅感覺咧係將即係粟米片嗰個 Rice Crispy 黐晒佢咁嘅感覺，味道 OK， 但係咧啲芒果味有啲假，同 Sticky Rice 又係冇關係，我仲買咗2包添，我諗下次見到都唔會買噶啦，再一包都覺得有啲難消滅啊！唔好食嘅嘢仲有多一樣，西班牙出品嘅黑毛豬味薯片。首先呢，佢個質地真係似貴價嘅薯片嘅，佢本身嘅質地呢係有啲似
煎蛋味薯片嗰個牌子嗰隻薯片咁樣嘅，咁佢就當然冇咁脆身啦嚇，即係佢都係硬硬地嘅，不過係即係似貴嘅，我覺得嚇。失敗之處咧就係佢嗰個黑毛豬味，黑毛豬味咧我就唔知啦，咁但係味道咧係真係有啲似 Parma ham 嘅，不過可惜有油益味喎，好大陣添喎，我覺得係有啲 after taste 係好難頂咯，所以我唔知佢係油益味啊，定係黑毛豬油味啦，我都即係分唔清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唔推薦嘅。之後呢個 waffle 雪糕呢，我都等緊佢返貨啊！咁我呢個呢，即係10月份嘅嘢食嚟噶啦，其實不過呢，就遲遲未食，亦都遲遲未拍片。終於試咗啦，佢就係韓國出品栗子味嘅 waffle 雪糕，似唔似我哋認知嘅阿波羅定阿修羅嗰啲格仔雪糕呢？咁梗係唔似啦。一盒裏邊有6個，每個都係獨立包裝，咁都好整齊嘅。size 都適中嘅，佢係 waffle 咧係偏淡，咁而且咧係雪味都幾重，我覺得。咁好可惜咧，就係佢好易爛啊！睇下一開就爛，所以夾住食咧係有啲唦氣。佢個雪糕本身咧係栗子味雪糕，咁但係你話咩為之栗子味雪糕啦？咁其實係唔似嘅，我覺得係似一啲黑糖雪糕啫。反而咧佢上高咧係有一撇醬嘅。而呢個醬呢，就唔太好食啦，不過佢不含奶類，所以我就等緊翻購啦。好，最後為大家介紹呢，就係呢個枕頭啊。呢個枕頭呢，裏邊有2個嘅，咁係適合呢中意打側瞓嘅人士。牌子呢，就係 Snuggle Down，咁佢就出邊嗰層呢，就100% cotton，但係裏邊呢，就100% polyester。咁講佢嘅優點先啦，佢係好大個啊。佢係64乘38 cm 啊，而厚度咧係有10 cm 咁多啊。一般嘅枕頭袋咧，對於呢個枕頭嚟講咧係偏細啊。我買咗翻嚟先知啊，所以咧擺咗喺普通枕頭袋之後咧，佢有啲逼嘅枕頭咧會谷住啊。但係由於佢 size 大啊，所以咧係幾舒服，有啲似咧去咗酒店嘅感覺啊。我平時咧就瞓開啲好硬嘅枕頭，我對上嘅枕頭咧係喺 IKEA 買，都係20幾磅，但係最硬嗰隻啊。但係瞓耐咗咧頸有啲痛，所以就買咗呢隻嚟試。咁唔好處咧就係呢個枕頭都幾腍㗎咯，一啲都唔 firm，而且枕頭好易扁，咁所以咧瞓嘅時候咧會瞓幾晚咧就要轉一轉個枕頭去瞓另外一邊。但係呢個枕頭咧係幾舒服嘅，而且我瞓完之後咧個頸痛真係消失咗，所以想同大家匯報一下。好啦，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，多謝收睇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